嗱，當然頭先你講話行得多勞損啊、跑步嘅運動啊，會勞損得多，個膝頭容易會有呢個痛症發生啦。其實體重方面會唔會影響呢？如果你比較肥啲嘅人咧，你即係完全擺晒啲力喺兩個膝頭哥咧，都會影響嘅。尤其是啲長者咧，抱孫啊，行去買嘢啊，抱住啲孫行嚟行去啊，或者成日去超級市場買嘢，捧兩包米，咁亦都會影響係咪？會㗎，尤其是你係用個力度係唔同，同埋你係同樣個力度喺一個位置嗰度咯嚇。咁所以我哋成日都建議我哋啲長者咧，第一唔好買咁多啦，第二就算係咧，都係拉架車去擺啲嘢，千祈唔好話擺喺個膊頭。我睇見唐人街有好多攞條棍咁，記住幾包嘢咁稱住，好似托嘢咁托住，嗰啲就好多問題㗎啦。係，其實一嚟又危險啦，二嚟其實又對自己嘅身體唔好啦。咁大家都係要小心，成日都係要記住真係年紀成長咗啦真係有啲嘢衝錯嘢真係小心啲好啲。同埋以前用孭帶啊，係咪？係喺後邊。但係而家好多時都係叫你孭個細蚊仔喺前邊多啲因為前邊係你係唔係紮住後邊個肋骨啊？